歡迎翻到嚟693嘅常愛69。話說上一集咧，同我媽一齊坐高鐵由高雄去台北。我哋坐高鐵有咩感覺？第一次坐啊，好興奮。其實我都買咗商務艙嚟嘅呢度，即係貴少，唔係貴好多，但係即係個位闊少少咯，係啊。咁你想講咩話？有啲興奮㗎，未坐過嘅。好啦，我哋坐高鐵嘅時候咧就有直播嘅，而家咧就俾啲精華大家睇下先。我哋仲一齊食便當啊！咁咧佢啱啱就派呢個小食，就有呢個朱古力蛋糕同埋有小麥丸子嘅。我哋 check 好咗之後咧，就去咗萬豪酒店隔離嗰個商場，由頂樓行到落地下啊！咁亦都影咗都靚相嘅喺個商場裏邊，有啲靚相值得影啦。因為你見到一樣事物嘅時候，你都覺得一種新鮮感嚟嘅。有人問你坐幾耐車喎個半鐘。So call 商務艙嘅係啊，我個人好奢侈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媽就坐得舒服少少啦。對面就暫時未有人，所以都 OK。便當咁一個就係7嘅，呢個咩心形雞肉扒雞汁飯。我哋坐呢個高鐵咧，即係食便當都係一個必做嘅嘢嚟㗎嘛。唔係啦，各位。其實入邊嘅感覺就好似麥樂雞，但係就好脆咯。係麥樂雞，漏咗氣嘅麥樂雞。麥樂雞飯嘅呢個係。你哋有冇食麥樂雞飯？麥樂雞飯就係咁啊！唔食就擺喺度得㗎，唔使特登食，試下得㗎。咁咧，我都試下啲飯俾大家睇啦。係啦。冇啲咩特別大期望㗎，所以。反而啲飯係 OK 嘅，因為台灣米咧係好食㗎嘛。有冇食俾鏡頭睇啊？都係啲飯好味嘅。係咪啊？好食過個麥樂雞。使唔使要多少少？貴精不貴多。好啦，thank you。咁我試下呢個，其實佢係台鐵便當嗰度，台鐵便當買嘅。頭先個麥樂雞咧就喺收粉度買嘅。咁我話呢個啲飯好硬。呢個飯好食啲喎，呢個飯又味。呢個咧係我俾你試下，呢個齋白飯。哇！好似食緊苦婆咧，cream brulee。7有得賣啊。OK 喎，我自己未食過，因為大家都知我麻麻地食甜品，係咯。普通草啦，草原啦。我哋而家喺台中，我呢度就係台中。到咗台中啦，各位。其實我哋係咪下一集到啦？係啦，咁我哋台北再見啦。落車啦，開唔開心？有啲咩感覺？落車。好似咁快到咁嘅。因為你開咗成粒鐘直播啊嘛。係咯，好似都未坐滿7集嘅。咁你自己坐耐啲啦。估唔到咁快嚟到旅程嘅第3日啦，同我媽媽一齊咧坐高鐵嚟到台北，我哋就揀咗板橋區度住呢間酒店嘅。完美主義者嘅我呢，暫時對自己安排嘅行程都非常滿意啊，因為一齊呢都係跟住我嘅所有 planning 呢係 perfect 咁樣發生同埋進行緊嘅。同我媽一齊步出高鐵站之後呢，我哋就直奔呢個酒店啦。其實呢，路程只不過大約係10分鐘，不過拖住個篋呢，可能就會行耐少少咯。好，我哋而家呢嚟到台北希頓酒店啦，有咩感覺呢？ So far 好翻OK 啊，不過今日呢度個氣温就突然間同高雄有分。我哋而家喺板橋啦，落緊雨，咁啊唯有擔遮。嗰個氣温就起碼跌咗6-7度咯。係啊，我哋而家睇下可唔可以去買衫先。我就帶咗我媽呢，我最中意嘅 Net 啊，因為呢佢啲衫呢有底啦，就係台版嘅 Uniqlo， 而且呢喺度買嘅衫呢唔使驚咩啊，唔使驚翻到香港同人撞衫啊嘛。我媽千揀萬揀，終於揀咗一件格仔褸，你哋覺得襯唔襯佢啦？靚唔靚？係咪好高貴呢？好有英倫 feel 喎！即刻咧見到有戰利品咧，個人都開心晒啊！佢最重要係因為驚佢凍啊，所以咧都係保暖為先。然之後我哋就去咗食鐵板燒直播。天公地美又好似已經細翻咁多啦。我咧而家係着咗外套，
因為咧台北係勁凍，係落住毛毛雨。佢呢度咧就有一個餐嘅，就有8折，咁你望下有咩食。由呢一度開始有呢個係咩？帶子，下面咧？魚子醬呢種啊。下面咧？仲有港島蠔啦，仲有咧？蝦魚啦，灣牛蝦。同埋咧？係啦，最主要咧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。食呢個魚俾大家睇啊！好多葱，好好食。蠔。等我影一影先啊！好，喂，睇下嗰啲明太子醬同埋嗰啲蟹子啊！各位。而家係講緊唔使500蚊港紙一個人啫。咁正咧，唔係好過分，係咪好過分？真係好過分。蝦拉絲啊！蝦拉絲㗎。我而家食咗尾巴先，好好味。食好食啦。係啊，係。咬到。帶子上面係配呢個嘅魚子醬嘅。你點樣食咗啦？係啊！哇，各位，叉電，跟住再出去㗎啦！我哋會因為要買。我哋而家喺邊？西門町。有冇嚟過？呢個28次。一嚟到我就有印象係嚟過呢個勞工園。能夠同我媽一齊重遊佢嘅舊地呢，我都好開心嘅。不過今晚呢，係有啲雨濕濕咁樣又凍凍地。咁但係你見到呢，人都係好多好擠擁啊。其實我哋兩個呢都好攰㗎啦。我哋一早起身喺高雄搭高鐵上嚟，又做咗咁多嘢，所以你見到我哋兩個個樣呢，都係有少少呆滯滯咁樣㗎啦。不過都冇辦法啦，我哋嚟嘅時間呢好短啊，咁所以都要捕捉每一日重要嘅時光，去晒我 plan 嘅行程咯。咁啊辛苦我媽啦，咁啊但係佢都不忘喺每一個好靚嘅景點嗰度呢打個靚卡，例如呢一個咁經典嘅萬年商業大樓嗰度。本身今晚呢諗住翻到去呢去埋個耶誕城噶，但係真係太扯啦，好攰啊，所以呢我哋呢影多幾張相就翻去酒店休息，等到第二朝起身，我哋呢就喺酒店慢慢 hea 食早餐。佢終於可以食到呢新鮮嘅永和豆漿嘅黐飯啊！我媽最中意就係個黐飯，尤其是個油炸鬼呢，真係超級脆啊！然之後呢，我哋見到有時間就做一個 room tour 先。歡迎參觀我喺台北板橋嘅酒店。先介紹俾啲房間咧，有啲衣架啦，同埋有一個最重要咧就係隔晚啦，就係有一個落地嘅鏡啦，俾我哋貪靚嘅女士我嚟照嘅。咁跟住就係我哋個淋浴間啦。咁啊有2個嘅，一個係浸嘅，一個就係就咁樣企喺度沖涼嘅，仲有一個又係現代化式嘅馬桶啦。咁啊有2個升盤嘅，for 2個人嘅。咁呢個就係個浸浴啦。咁樣嘅咧，亦都可以喺度浸嘅。咁如果你係要淋浴嘅咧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呢個就係淋浴間咧。咁你中意淋浴嘅，咁就可以自己咁樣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再睇埋我哋嘅寢室啦。我哋寢室就係雖然咧就唔夠高雄個床咁大，但係都好舒服㗎，都一樣啦。同樣嘅仲有就係你中意點碌就點碌，不過就碌得短咗嘅時間。跟住仲有係一個好細嘅櫃仔啦，櫃仔裏邊有內有乾坤嘅喎，有個雪櫃啦，當然都係有個咖啡機啦，有佢俾你預備嘅杯杯碟碟啦。咁啊，跟住就翻嚟呢度咧，就有一個電視啦。咁我哋都需要㗎，呢個娛樂嚟嘅。跟住有張細嘅台仔俾你可以做下你自己揀嘅文件，加埋我坐喺度休息下。有張好似大班椅咁啦，
都幾舒服㗎，我都好中意。咁坐去睇電視啦，都得。咁啊一樣咧，都有張貴妃椅。咁個貴妃椅咧就比高雄嗰個咧就短啲嘅，但係都唔錯㗎，舒服㗎。台北板橋，哇！今日好似陽光好正啊！哇！今日個陽光好正啊，終於見翻個陽光啦。哇，好曬啊今日。係啊，今日見翻個陽光啦，已經好正啊！咁我哋一陣間就再有嘢拍，再同大家見面。我哋而家咧喺板橋嘅大遠百 Mega City 嘅，我媽喺度打卡，咁啊佢好中意影好多相，咁啊呢度啱晒佢啦，咁多聖誕嘢，你睇到好似一個迷你嘅威尼斯人咁樣樣啊！再同佢咧行下街，哇！呢度有個 outlet 啊，好平啊 ，NSB， 不過咧就好似冇乜斬喎，因為我媽咧最近咧變得好似比較節儉啊。呢個商場 food court 咧，佢都整到好靚，好有懷舊台式嘅感覺㗎。睇下嗰啲裝修咧，好似好舊式懷舊，係咪好靚咧？真係好有台味啊！如果大家嚟到板橋咧，我都好建議大家嚟行個圈。呢度仲有鼎泰豐，入邊有好多人整緊嘢。你睇下後面，望下後面，你睇下後面，後面有啲咩？整緊小籠包啦。不過我哋今日就唔食鼎泰豐啦，因為咧我係 book 咗一間咧，去同我媽特登要去食之前已經拍過嘅。我媽是家姐，唔係啊，我媽家姐。我媽家姐。我都唔知啊，唔知係定定清啊，清居子。咁幾多錢？我哋咧係食呢個嘅，呢個幾多？2280蚊。啊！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這樣開着可以嗎？謝謝，謝謝，謝謝。要一杯梅酒啦，不如試下嗎？其實之前已經我嚟過拍過好多次片㗎啦，今次帶埋我媽嚟一齊 enjoy 一下。咁咧呢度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佢又唔同喎，佢新鮮出嚟咧，爽啊！我哋得啦。係咪好？阿 Celia 話你習慣咗直播之後就好自然嚟㗎。澳門好真係開心。嚟到第4日啦，食完嘢之後，我哋而家就去呢一個嘅台北101信義區呢一度啊。咁呢度有個新商場咧，一陣提我咧去飲一間好好飲嘅珍珠奶茶。咁我哋而家搭地鐵咧嚟到呢一個嘅市政府站。哇，今日都好凍啊！咁我哋上去行下先，跟住咧我哋就行啲商場，就落地底，開始咁樣呢一度咁樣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見到呢個台北101啦。今日係好凍啊！今日幾多度啊？今日我諗得19度左右，我估㗎。跟住隨後邊都有冰。後面就係新嗰個 Dream Plaza，我哋一陣就去睇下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度影相打卡留念先。我呢度有個好大棵嘅聖誕樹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係值得影啦呢啲。今次嚟同媽媽台灣之旅咧，影得最多嘅就係聖誕樹啊，因為呢個係聖誕節嘅前夕，真係好開心。因為其實我都真係好多年冇同我媽一齊咧去出去睇燈飾啊，慶祝聖誕咁樣樣，簡直係拾回咧以前童年嘅回憶啊！我哋嚟咗呢個商場咧，佢呢個層嗰個設計咧，整到好有台灣嘅味道啊！雖然咧冇乜特別嘅行程，不過我哋兩母子咧周圍行下咧，又行咗幾個鐘啦。最後翻嚟呢一個新開嘅 Dream Plaza， 咁啊帶我媽朝聖下啦。因為入邊咧有一間全台北最大嘅 Starbucks， 唔知大家有冇嚟過呢？我對上一次8月嚟嘅時候啊，仲要排隊攞籌噶。今次咧完全 free entry。今次咧我嚟呢一度嘅 Starbucks 已經可以自由進入啦。呢個係全台北最大 Starbucks 係嗎？呢度係 Starbucks 嚟嘅，全層都係。而我最期待咧就係呢一個咧酒吧，係啊，又係飲酒啦。竟然咧可以喺 Starbucks 嗰度飲酒啊！仲咧咁啱有一個空位可以俾我媽2個人一齊坐喺呢個 bar 台嗰度啊！咁我急不及待即刻咧就要去 order 咗呢一個嘅叫做精釀三色，淨係320台幣咋，咁100蚊港紙都唔使，咁就有3杯嘅啤酒俾你試下咯，都係有啲甜啲啊、濃啲啊、淡啲啊咁樣樣，咁我哋即管咧就要試下好唔好飲啦。
打完卡之後，就當然去呢個 bar 台嗰度拎住個 pager，將我嘅戰利品呢拎翻去一齊試下好唔好飲啦。其實淡淡地個杯呢都仲 OK 㗎，中間個杯呢我記得係好苦啊，而最尾個杯呢就係有啲回甘。咁我媽都一齊試下，咁啊佢同我嘅comment 都一樣㗎，就係中間一杯咧真係好苦啊！大家可以試下。我而家想買珍珠奶茶，嚟到呢間喝茶樓啊，喝茶咯，係呢個食字嘅喝茶料嘅意思啊。好，咁我而家買杯嘢飲先。呢個都係我上次暑假有試過㗎，所以我一定要推薦俾我媽咧。好，我哋珍珠奶茶，不過咧因為幾好熱嘅，就暫時熱得就係飲唔到住，但係就一陣間試下俾大家睇下好唔好飲啦。等我哋涼翻少少先。好啦，我哋呢杯咧就係由101信義區攞翻嚟嘅呢個咩 Hot 茶樓嘅呢個珍珠奶茶，又熱而家都應該溫啦。好啊，你飲一啖睇下好唔好飲？茶味好香，嗰啲珍珠好圓糯，好似好精心嘅，唔知烏龍定係水仙嗰啲咁嘅味咯。我上次飲過凍嘅，佢嘅茶味真係好香濃嘅，係唔係普通一般嘅茶嚟嘅？不過我都係中意飲凍嗰啲。因為嗰個新北耶誕城啊，整到周圍都係燈連咧，去到酒店門口咧都係全部聖誕燈。咁你見到咧，佢係有好多嗰啲波波喺度啦。咁靚唔靚就見仁見智，但係都真係好有氣氛嘅。我哋翻到酒店唞咗大約個零鐘左右，叉足電咧就準備今晚要攻佔呢個耶誕城啦。而家着咗燈咧就靚好多啦。影完先。咁你睇下咧，呢度啲樹咧都係鋪滿晒呢一個嘅燈光嘅。咁咧嗰度就係有個 line 嗰個公仔啦。站前廣場嗰個 area 嚟做呢個耶誕城。睇過啊嘛，早上。所以我哋今日齋直播咁樣影都 OK。個係拉嘅，好似扮到小丑咁樣啦，咁啊單晒眼，好 Q 咯。我試啦喎，各位。試啊！好香小麥味。德國酒味，好香，好 fruity 啊！小朋友咁啊，而家。Thank you，見我媽返到還同細個細路女咁咧，其實都好開心啊！好啦，幫佢影多啲相，等佢滿足下。有冇啊？有冇啊？近唔近？近唔近？掟支酒翻去飲咯啊！而家咪諗下咯，冇嚟，手軟啦已經。嚟咯好，哇，好好味啊！呢個咧熱紅酒咧，哇，好味，好味咧，好甜嘅紅酒味啊！我自己飲啊，好溫暖啊嘛。係啦，嚟到親身睇到就真係會好開心咯。就我哋今日咧喺台灣嘅第幾日？今日已經係第4日，第4晚啊！我哋頭先去咗呢個新北耶誕城，如果想睇嘅話咧，就記住睇翻我哋嘅直播啦。嚟到台灣之旅最後一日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喺板橋車站度周圍行喎。係啦，咁啊，再睇下有冇啲咩 shopping 啦，咩鋪頭都睇下啦。呢度個站細細地，但係咧都有好多鋪頭。估唔到咁快嚟到最後一日啦！我精心編排安排咗咁耐嘅旅程，終於咧嚟到完結啦！我都好開心，成個旅程咧完全係非常完美啊！我所 plan 嘅每一件事情啦，每一個餐廳啦，每一個行程啦，全部咧last day 啦，我哋都係如我所願。我而家咧就喺台北板橋車站嘅書記，諗住食少少嘢，如果唔係咧，驚去到機場會太肚餓啦。呢個就係個餐牌啦，你拎嚟睇下，望下，係啦。呢間鋪頭咧係有一次咧，我 check in 酒店咧未有房嘅時候咧，喺車站求其食㗎咋，但係估唔到咧，佢係非常好食啊！你第一道餸係咩嚟嘅？鍋貼。係，仲中意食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試食先。咁不如你試食啊，你食一嚿。因為啱啱傾完啫。嗯。好嘢。俾我睇下入邊。
好唔好食啊？但係好唔好食？真係新鮮嘅豬頸手指。佢唔單止質素拍得住呢一個鼎泰豐，最重要係咩啊？哇！佢價錢係起碼平一半有多，所以咧都好推薦大家嚟到台灣食豬記㗎。仲嚟咗呢個排骨炒飯，呢度咧係我係覺得係 local 人同埋平價版嘅鼎泰豐，因為其實佢呢度有小籠包，有呢啲咁嘅嘢，其實鼎泰豐都有，仲會平啲添。炒飯炒得好好食嘅嘛係，另外試下個豬扒，呢個好酥香。好酥香，好。咁我哋繼續食嘢。喺香港鼎泰豐食呢個炸豬扒蛋炒飯啊，要成100幾蚊港紙㗎。我哋咧今日 Day 5台北最後一站咧就嚟咗，因為仲有啲時間剩啊，就嚟咗呢個華山文化區啊，就嚟打卡扮下文青咁啦，好啦，咁我哋行咯 ，Let's go！ 今日天氣好好啊，而且咧冇咁凍啊，有成20度，所以咧連外套都唔使着。好多謝我媽咧，呢5日嘅旅程都好配合我為佢安排嘅嘢，就算可能要行好多路啊，或者要食好多嘢啊，佢都完全冇怨言。真係有好多年冇同佢一齊去旅行啦。不過呢，即係好可惜，我嘅金錢只能夠呢 afford 得起帶佢嚟呢個台灣豪遊。如果呢要去其他地方，例如日本、韓國，甚至係歐洲豪遊嘅話呢，可能呢要等我再儲多啲錢，或者中六合彩咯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係好靚啊！好靚我哋睇下藍。天白雲啊，好正，嗯，好實正。咁感受到啊，各位。我媽咧好中意跳飛機啊！呢個勾起佢嘅兒時回憶。我記得同佢去其他地方旅行，例如英國倫敦嘅時候呢，見到呢個跳飛機呢，佢都會一定玩一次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嚟到桃園機場啦，我哋要 check in 先，係啦，見唔見到呢度？桃園機場。呢個旅程我自己就玩得好開心啦，希望我媽咧都玩得好開心，中意我為佢嘅安排。係時候咧要同呢兩個6狗喼，其實係10狗，有10隻㗎，要同佢哋講拜拜啦。佢哋咧要去登機，俾我哋早少少上飛機。咁 check 完之後咧，呢一度台灣咧就好興叫你咧望住自己個喼，要經過呢一個安檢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再去過海關。我眨下眼就嚟到最尾一日，而家喺機場就嚟要過關喎。你有咩心情？好興奮咯！有興奮。翻去見到6隻狗啊！我住咗佢哋5日裏面，咁我變咗翻去梗係最開心，又見到6隻狗啦！咁我哋一陣間入咗關之後，先再訪問下你嘅最後嘅感受啦嚇。好，拜拜，見到好啦，我哋而家過咗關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係去邊呢？我哋去個 launch 嗰度行下。嗯，好，咁你帶路啦。冇晒路啊！我幾時買喎？話明係蠔油啊嘛，唔係煮嘢食嗰啲蠔油啊，係好豪嗰啲嘅旅遊啊。當然我都帶我媽咧再坐一次 business class 飛返香港。我而家冇狗啊嘛。上飛機之前啊，當然要嚟呢一個貴賓室度 enjoy 一下啦，拎咗我哋兩個最中意嘅 champagne，你睇我媽係好飲得㗎，我哋一齊要 cheers 乾杯，為呢個旅程嘅完結咧畫上句號，非常感恩，非常開心啊！跟住我哋仲開咗個直播㗎。我唔係啦，各位，你哋有冇覺得肚餓咧？嗯，好攰㗎。好係，飲杯先我哋。你睇佢飲咗幾多？因為滷肉飯咧都係好味嘅，都夠地道。咩啊？你哋睇到啦，我唔拎咁近，因為會倒瀉。好靚，佢好中意食菜，佢硬係夾咗菜先，但係梗係試咗個肉先㗎啦。好豐富。咁啊，呢度有啲咩咧？冷盤咧有好多啊，我有個 menu 俾你揀嘅，蒸嘅揀。唔係，佢呢個炸馬蹄條嘅。啱唔啱？唔使點啊，大佬。好嘅，點解？耶！咁變咗你問我俾佢評語咧，由1至100分，我一定係俾100分佢嘅。佢已經係做到好 perfect 㗎啦。
要特登帶佢阿媽去旅行咧，我身邊嘅朋友咧都冇，我自己都對我自己阿媽都有啲遺憾。喂，唔係開心嘅，講緊啲開心，即係開心嘅佢啊！我媽咧自己喺個 lounge 度咧走咗出去咧，竟然佢攞2袋嘢翻嚟，你行翻嚟啊！行翻嚟啦！唔係幫我益我個手機2張嘛？快，我哋就係搏啦！Yes， 有冇食？好食，好食。最開心嘅係咩啊？就係咧今次翻香港啲程機咧，終於係真 J 啦！走啦！我哋真係走啦！哇，幾快！做咗咁多年人咧，能夠真金白銀買一張商務艙嘅來回機票俾我媽咧，我都好開心噶。雖然只係一個好短程嘅台灣，但係成個旅程我都係全包宴噶。 17啊！無論機票啦、酒店啦、食嘢啦，全部都係我埋單嘅，所以咧希望佢都玩得開心。拎住 Welcome Drink， 我哋要再嚟一次 Cheers 乾杯。老土啲講一句啊，佢養大我咁多年，使咗咁多錢喺我身上，我只不過係花少少錢去同佢去一個5日嘅旅程，完全比唔上佢咁多年嚟嘅養育之恩啦。係咪好老土？我自己講都真係毛管動啊！起飛冇耐咧就已經嚟咗嘢食啦，今次竟然有羊可以食啊，好開心啊！國泰啊國泰，你知唔知道坐你嘅飛機，坐你嘅 business class， 俾咗咁多錢，可以揀到自己想食嘅食物？唔係一定噶，唔係必然噶，好食。我媽咧自己都拍一條片咧，影自己食呢個飛機餐，我都想佢好好 enjoy 一下成個旅程啊！做過 CX crew 嘅我啦，我都做佢嘅親身貼身嘅服務員啊 ，make sure 佢睇電視啊同埋食嘢完全冇問題，我先走開。台北飛翻香港嘅時間咧實在太快啦，你睇我哋已經着陸啦，我媽即刻企起身，等唔切啊佢。攞機啦！有咩心情啊？終於會快見到啦！心情係我哋嘅旅程完結咯喎！係啊，happy ending。咁而家就係最多心情，而家掛住即係咁㗎。臨完呢條片之前呢，我想俾大家睇下我同我媽一齊拍嘅一條 IG 片。我好多謝我媽呢，佢年紀咁大呢，仲同我喺每一個景點咁喺度跳，睇翻呢都真係好有回憶。多謝你啊，媽咪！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，我哋又翻到香港啦。好，我哋今次咧呢個5日4夜嘅台灣嘅旅遊 vlog 嚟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呢類型影片嘅觀眾，記得 Like share，記得 comment， 撳鐘仔。係啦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差唔多啦。OK， 好嚟啦，拜拜。多謝收睇69生活日常。